大家好，小林校長。咁喺度先多謝我哋嘅觀眾啊，校粉嘅真危險露營者嘅 Victor 借出佢新買嘅營 Durson Xstorm One Plus 俾我啊拍呢條片分享俾大家嘅，多謝。如果大家對呢隻營有興趣咧，咁就睇埋落去啦。呢條片咧就會介紹一下呢隻營啊，係一隻點樣嘅營啦。咁就睇下你係咪你杯茶啦。我之前已經介紹過 Durson 嘅 Xmid 同 Xmid Pro 啦，咁之前嗰啲係 non-free stand 嘅營嚟嘅，即係要兩支 pole 先撐得起啦。而今次呢隻 Xstorm One Plus 咧係一隻 free stand 完全自立嘅營嚟嘅。而買呢隻 Xstorm One Plus 嘅時候啊，你會有兩個選項嘅。第一個選項就係佢支 pole 啦，咁佢有分 regular pole 同 soft pole 嘅。咁 regular pole 咧個意思咧，即係佢個營骨咧裁嘅時候咧裁成較少嘅節數啊，即係佢每一節啊會長一啲嘅，但係咧佢嗰個重量就會輕一啲嘅，所以佢 regular pole 咧個重量只有275 gram 嘅啫，而 soft pole 咧個營骨咧就會分成更多嘅節數啊，每一節啊會短一啲啊，係令你較容易咁去收納嘅，但係咧重量就會重一啲啦，315 gram 嘅，即係比頭先嗰個多60 gram 到嘅。而另一個選擇咧就係佢嗰個內帳啦，佢內帳咧就有分 regular 同 solid 嘅，咁 regular 咧就係3網啦，個3季營，另一個 solid 咧就係一個布嘅內帳啦，咁就貨可能4季，視乎翻你揀邊個啦。不過如果我哋香港人買嘅，香港咁熱嘅天氣，一定多數都係買 regular 噶。所以啊 Victor 呢隻營咧，佢係配上呢個 regular 嘅內帳同埋鋪嘅，因為主要都係輕啲啦。咁因為佢選咗兩個都係 regular 啦，所以佢呢個 pedal size 咧係45乘呢12 cm 嘅。如果你選擇 short 嘅鋪嗰個 set 咧，咁佢個 pedal size 咧就會變咗33乘15 cm 噶啦，短啲但係會粗少少。而呢個 regular 嘅 Xstorm One Plus 咧，嗰個 pedal weight 咧係985 gram 嘅，係唔夠1 kg 嘅。好，而家就嚟測營。好，咁先嚟鋪嗰個專用 foot pin 啦，係另外需要買嘅。咁佢好得意嘅喎，咁佢就會跟咗8支營釘俾你個，不過咧係唔同長度粗度嘅，4支長4支短。咁基本上呢隻營咧同 Xmid 同一樣嘢嘅，就係只係用4支釘咧就可以起到隻營啦。剩翻一支釘咧就唔打住，即係完全天才波氣啊！而家係。可能會有一個更好嘅起營次序方法嘅。咁跟住又鋪個內帳上去啦。咁注意啦 ，Durson Xmid 嗰隻內帳咧，其實出名就係佢係一個平衡4邊形嘅。而呢個 Xstorm 咧都係有一啲類似嘅做法嘅。不過咧佢就唔係平衡4邊，而係一個梯形嚟㗎個內帳。咁而家鋪咗上去先，好啦，咁鋪上去咁古怪嘅。哦，原來佢呢個 foot pin 同內帳應該係咁樣扣。而唔係喺個 foot pin 度落釘，係呢度咁呢個 foot pin 靠落內帳呢條帶度嘅，咁就唔會走咗去啦。咁啊，定固定咗個位啦。跟住咧，先呢度先落釘。咁剩翻一角咧，就喺呢度。咁有條繩嘅，咁我就連住啦。呢度同埋嗰邊嘅。咁呢度拉出嚟咧，再拉多口釘。哇，幾棘喎！呢個位都幾難預，好似點都啱，應該係呢個位㗎啦。諗下，原來應該整咗外帳先喎，應該係外帳先，跟住先到內帳。外帳上面有啲扣㗎啦，已經，跟住到時一路勾上去。咁咧呢隻係單門嘅，所以個門口咧永遠都係呢個凹位度嘅，因為呢個位係前廳嚟㗎啦。即係如果你落雨嘅時候咧，真係要起咗外帳先啦。咁起咗外帳，咁咪擋啲雨，跟住先再起內帳。跟住就掛翻個外帳上骨度。前邊呢度都有個扣嘅，咁就穿住呢個鋪啦。咁跟住就打開個外帳，掛翻隻內帳上去。
咁咧佢就有晒呢啲扣噶啦，咁就扣翻呢度咁樣對應翻咁樣。段咧每個扣都有一長一短嘅喎，唔知喎，同埋公乸度帶有咁樣圈住個營骨係咪咁咧？即係淨係要內脹唔要外脹？有。咁左右有兩個氣槍啦，整翻佢啦，啲魔術疊加條骨咁啦，撐起佢。索緊翻啲 tension 先。好，咁樣就起好隻 Datsun X-Storm One Plus 啦。砌完隻型啦，咁就睇下個型嗰個 size 啦。咁佢長咧就係225 cm 嘅，闊咧就係145 cm 嘅，高咧係115 cm 嘅。咁佢嗰個外醬嗰個材質啦，就係用上呢個15D 嘅燒 poly 嘅。燒 poly 就唔會好似燒拉落咁啦，濕濕碎塌啦。而我哋睇下佢外醬上一啲配置啦，咁都係睇氣槍啦。咁左右有兩隻啦，唔算話太大嘅，要有啦。咁另外都有啲風繩啦，俾你拉風繩嘅。咁外醬上就唔係話太多特別啦，見到佢係一隻外骨型啦，即係可以。落雨嘅時候，你撕起個外醬咁就唔怕整濕內醬咁咯。佢亦都可以唔要內醬，淨係掛個外醬上去，咁就做一個 shelter 嘅東東啦。咁亦都可以唔要個外醬，淨係掛個內醬都可以嘅。咁視乎翻你自己情況需要用途，咁去點樣玩啦。咁而家我哋就打開入去睇下個樣係點。咁佢單門啦，咁呢度有條拉鏈嘅，係一個 YKK 嘅防水拉鏈嚟嘅。咁就少少斜咁打開佢啦。咁我捲翻起個門先。咁你可以兩邊打開佢啦，咁佢單門啦，咁呢邊係有個小前廳啦，咁佢落翻個廳出嚟，你大家就會睇得個效果會清楚少少。係啦，咁就呢度有個前廳啦，可以擠下鞋啊、擠下袋啊，都好足夠噶啦已經。咁亦都唔會阻住你出入啦，因為佢個門喺呢度嘅，又係一個 V 型嘅門口啦。咦，原來係有3條拉鏈嘅喎，咁呢度打一個，打開佢。係啦，咁呢度打開佢，咁平時可能出入就係咁樣啦。咁如果你想再開揚啲嘅，咁可能有時唔用外醬嘅時候，咁你都要打開埋佢。咁就可以好 free 噶啦。門嗰個繩扣咧係用磁石嘅，咁就快捷方便啦。咁我哋入去睇下啦。你會見到佢內醬係個梯形咧，頭先所講，佢嗰個 size 啦，長咧就215 cm， 闊咧長嗰邊咧就係130 cm 嘅，窄嗰邊就係70 cm 嘅，而高咧就係108 cm 嘅。其實睇到啦，其實佢一邊係130㗎嘛個闊度，咁其實係一個兩個人嘅闊度嚟嘅。咁如果大家係 slim 啲或者女仔啊，咁就可以勉強打橫瞓啦，咁人其實係一個倒三角嚟噶嘛，有需要嘅時候都可以瞓到兩個人嘅，真係咁嗱，你咁樣係啦，係啊，但係真係要貼到實咯，真係貼到實咯。情侶啊，翹腳啊嘛，可以攬住翹腳一齊瞓咪 OK 咯，可能營主都想咁做。咁瞓落去空間感啦，如果一個人嘅時候，其實空間感都係唔錯嘅，加上佢中間有條骨啦，打橫嘅骨啦，令到嗰個空間咧就更加之好啦。咁所以我坐喺度嘅時候都仲有好多位剩啊，都仲有成20 cm 剩。而佢側邊呢個位咧，因為佢係雙 Y 型嘅骨啦，咁亦都係會相對嗰個左右嗰個空間更加之廣闊嘅。咁所以個空間感好唔錯嘅，我覺得。即係一人嚟講啊。而你見到佢嗰個內醬嗰個物料啦，
咁佢嗰個地板咧，咁呢個 regular 啦，就係用上呢個15D 嘅燒玻璃嘅。如果你係 solid 嘅時候咧，佢就會用上20D 嘅燒玻璃嘅，會厚身啲嘅。因為佢其實用 solid 咧都係貨真係冬季啦。咁佢側邊都唔係話真係全部網布嘅，都有一小級啦，都係18至20 cm 左右嘅布啊織咗出嚟嘅。上面先係 mesh 嘅，咁其實都好多嘅。由於你瞓喺度嘅時候係咁就其實就咁樣咯。咁呢個位就啱啱好，其實都幫到你擋到啲風嘅。不過都係嗰句啦，香港嚟講即係其實全 mesh 係最好嘅。而再嚟睇下佢上面有啲咩配置喺內在入邊，網袋啦。咁基本上有兩個，一個細咧就喺個門口度嘅，都係一個梯形嘅網袋啦，即係啲小物啦。咁上邊闊嗰個邊咧就有個大嘅袋嘅，擺多啲嘢啦。咁另外佢頂咁會有個圈圈俾你掛下營燈，即係掛垃圾嘢咁咯。呢邊都有嘅，呢條橫鋪嗰兩個張都有個圈圈嘅。咁如果你一個人用嘅時候，其實都好闊落嘅。除咗有前廳擠啲可能唔想擠入營嘅嘢之外啦，即係鞋啊嗰啲啦，污糟嘅嘢啦。咁其實一個人瞓，因為佢梯形咧側邊仲有好多位嘅，所以你會擠到更多嘢啦。如果你成2米高嘅，咁其實打直瞓咧，可能已經頂頂㗎啦。咁因為佢本身係長係213啊嘛，其實你都有個方法啦，就因為啊梯形咧嗰條斜邊係會再長啲嘅，所以咧你亦都可以咁樣高啲嘅人啊，咁樣瞓咧。再攞長啲嘅，即係高啲嘅人咧，亦都可以瞓得到嘅呢個型。咁就貼翻呢條長邊咁樣去瞓啦，咁你就可以唔怕要屈腳咁瞓啦。而因為佢窄嗰條邊都有成70 cm 啦，所以一張闊版嘅充氣墊咧63 cm 咧都係擠得落嘅。好啦，咁今次呢隻 Dawson X-Dome One Plus 嘅分享咧就到呢度啦。都易咯，我又想係 DCM。咁你等多下啦，實輪住出嘅就佢一定會出 DCM， 就唔使佢等啊呢啲。我啱啱拍咗隻 One Plus 啊嘛 ，X-Dome。點解佢要加支行山杖？係啊，我撐住佢啊，等佢呢個位。點解要？哎呀，我唔記得講呢點添，屌！等佢呢個位唔好。等佢呢個位唔會沉落嚟啊！即係呢個位撐住過強風，同埋佢落雪咧，你即係如果呢個位咧，佢慢慢咁樣唔夠力啦。呢個位會斷㗎，斷嘅會啊。同埋或者呢個位會斷。你唔可以睇住啲雪啊！啲雪真係好多人斷呢個位咯，所以佢咪攞住支行山杖咁樣撐住佢咯，頂住嚿。講漏咗添，我再拍過咯。唔會。就正如 Samuel 所講，如果你會雪路啦，或者喺啲惡劣嘅天氣下露營啦，你就需要預備多支行山杖咧，去撐住隻營嘅，否則啊個營骨嘅中央上方啊係有機會折斷噶。所以啊，如果你會去極地露營啊，或者惡劣天氣下之下會露營，安全起見啊，你就需要帶多支行山杖或者鋪啦，去撐住呢隻 X-Dome 啦。即係你帶多咗嘢就會重咗啦。好啦，咁呢個就係最後補充翻俾大家，亦都多謝阿 Samuel 咧提醒小弟嘅。咁條片咧就真係介紹完啦。唔知大家對呢隻型咧又有咩意見啦？咁佢價錢咧就係大約港幣3000蚊嘅，都會有一啲正負上下，睇下視乎咧選擇 soft pole 啊或者 regular pole 啊 regular inner 同埋 solid inner 嘅。咁其實佢咧亦都有推出咗呢個 X-Dome 2嘅版本，即係2人版本嘅，會係一個相近似嘅型啦，都係咁嘅外掛型啊，但係雙門嘅。咁個內著咧就真係變翻同 XB 一樣啦，就係變咗平行四邊形嘅。咁個空間當然大啲啦，嫌細嘅話就可以考慮嘅。咁今次呢條分享就到呢度啦。咁再次多謝我哋嘅校粉真危險露營者 Rita 借出呢隻 X-Dome One Plus 俾我拍呢隻型，再分享俾大家。咁最後啦，如果你中意呢邊嘅朋友咧，就幫我俾個 like 啦，subscribe個 channel 啦，撳埋個鐘仔咧，就唔會 miss 咗未來嘅新片啦。咁另外有 IG、Facebook、Facebook 都歡迎 follow 埋，咁就可以得到更多嘅露營資訊。我哋亦都有 Discord 聊天室，可以加入去問下露營嘢，傾下露營嘢，識答嘅一定答你。而我小林校長嘅 YouTube 頻道會員終於開張啦，每月只需要港幣15蚊咧，就可以成為小林露營社社員，歷稱校粉啊！咁成為校粉咧，除咗可以對呢個頻道作多一點嘅支持啦，讓小弟啊有更多資源去進行拍攝嘅，更可以啊享有呢個會員福利。會員福利可以 click 入加入嗰度去睇睇嘅，又或者咧睇翻之前我嘅直播影片、IG post 作更詳盡嘅了解啊！仲有小弟頻道嘅新 logo 啦登場啦，唔知道大家覺得點樣呢？歡迎留言嚟話我知啊！咁新 logo 嘅含義咧，大家睇唔睇得出呢？想知道嘅話啊，就睇翻之前嘅直播影片啦。而隨住新 logo 嘅登場啊，咁我仲乘勢推出 sticker 貼紙添啊！咁總共有4個 combo 嘅，咁每張咧係港幣16蚊，包本地平郵嘅。貼紙嘅詳情咧就可以睇翻之前嘅直播影片啦，或者我嘅 IG post 嘅。咁多謝大家收看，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